大家好，歡迎嚟到戀愛研究室。大家好，我係馬姑娘，我係 Wing，我係 Kobe，我係 Yuki，我係 Luna。我係幕後嘅趙 Sir，大家好。今日大家一齊嚟玩誰是臥底啊！玩嘅時候呢，仲一齊探討下有關唔同嘅戀愛議題，大家到底點諗呢？好，如果大家睇完冇問題呢，今次就由 Luna 開始發言先啦。呢個係可以識人，可以識到人嘅。呢樣嘢係可以了解到自己，都可以了解到人哋嘅。通常而家 Apps 上面識人或者 Friend 識人，第一句就問你呢樣嘢。呢樣嘢都幾多人相信。有8個英文字母嘅。最 basic 個。咁大家講完之後，我又數3聲，大家指今 round 覺得邊個臥底咯喎？3、2、1。好，咁我嚟檢查下呢張卡。我覺得你哋成日都殺錯人咯。大家好犀利啊！一 round 已經揾到臥底啦。咁大家睇一睇自己嗰張卡到底寫住啲咩？我 show 下俾大家睇先。星座。唔係，其實唔係我亂指啊。我純粹覺得邊個會識朋友第一句你 MBTI 係咩啊？係啊，好多人周圍會問你 MBTI 係咩啊咁樣。你哋都唔知問咗我3、4次啊，頭我第一年識，跟住問你 MBTI 係咩？我仲喺度揾，我要揾翻 MBTI 係咩？OK，咁啊呢次咧又問大家一條問題咯喎，你哋咧會唔會根據性格分析或者係玄學咧就挑選自己嘅伴侶或者識人咧？唔會。可唔可以問下大家點解？大家好一致喎。一致啊！嚟咗之後，你會睇好多關於玄學嘅嘢。我會可能同呢個朋友或者即係我有 connection，但係唔會因為一樣。我會估咯，估你星座係咩？估。如果同你曖昧，我一定會睇你星座。即係但係就唔會因為佢係咩星座而決定。係可能識佢之前或者曖昧緊會揾佢星座，但係唔會因為佢係呢個星座所以我唔中意佢咯。你本身係中意佢先揾呢個星座噶嘛？係啊，通常都係咁。或者通常，總之就一定係識咗之後先知啊。係 feel 行先再。但係我有聽過我朋友仔係會因為佢星座或者 MBTI 去誤揀個人，係會嘅，佢會顛到係會，可能特登揀邊個自己中意咯。佢會話啊呢個係巨蟹，唔得9日唔可以，要咁樣咯。好神奇係咧，我有個朋友啦，佢個 ex 咧可能係雙子座啦，佢接下來揾嘅男朋友咧，後尾再揾翻，原來都係同一個星座。係啊，我哋揾到同一個星座。真係㗎，即係咧，我個朋友個 ex 係雙魚座啦，最近都揾咗個雙魚座。佢係特登嘅，但係佢係喺同佢個 ex 分手之後係同講，呢個雙魚座係一個非常差勁嘅女仔，但係佢轉個頭都係會揾個雙魚座，即係佢都係好呢味嘅。咁大家講咁多，會唔會對某一啲例如星座啊，或者係 MBTI 嘅朋友仔有啲偏見咁樣？冇偏見。射手座，中意射手座，因為我冇射手座嘅朋友，同埋我覺得射手座嘅性格好吸引我。射手座。No，多謝你中意我。唔係啊，係射手男，唔係射手女。你唔好爭錯人哋。咁點解你唔中意射手座啊？因為我有偏見咯，因為我覺得射手有啲太過於中央空調。我答你係。天蠍係咩？天蠍係呀，係，但係中意人哋嗰個人喺度周圍派糖，我唔中意。OK，本節目唔會對任何星座或者任何 MBTI 作出任何偏見，以上全部都係嘉賓嘅個人立場。大家好，戀愛總係有酸甜苦辣，可能睇到呢度你已經有共鳴，或者心裏邊有啲波動。如果而家覺得唔舒服、失落、亂七八糟，唔使驚，其實呢啲嘢都好正常嘅。今次會同大家分享到關係上面嘅挫折應該應對嘅方法，等大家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可以慢慢平復心情。第一，首先要承認自己嘅唔開心，唔好死頂，想喊就喊，嬲嘅話都可以安全咁樣發洩一下。承認情緒係療愈嘅第一步，唔係弱點，而係勇敢咁面對緊自己。第二，要揾一個信得嘅人出嚟講，朋友、家人或者社工。講出嚟唔代表你已經輸咗，反而係勇敢。好多嘢其實同人哋講咗出嚟之後，都會舒服咗好多。第三，做啲令自己開心嘅事，重新充電，去睇下單車兜下風，
打機、玩下 board game、食下自己中意食嘅嘢，或者聽歌啊、跳舞，呢啲小事都可以慢慢將自己嘅心情拉翻出嚟。下集我哋會分享更多嘅方法，包括點樣俾自己嘅空間提升價值，仲有最重要嘅係點樣去求助嘅資源。記得你唔係孤單嘅，我哋一齊加油啦！拜拜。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follow 我哋嘅IG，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YouTube channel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